各位早晨，主要你平安。咁我未分享之前咧，都想分享一啲感恩嘅事項，都係4月發生嘅。第一件事咧就係4月第2個禮拜日，就係咧好感恩，就係即係借出呢個場地借出呢個場地俾我哋柬埔寨人士係慶祝新年。我聽阿 Terry 講，佢話今年比上年更加好玩。佢哋嘅俗語咧係講咩咧？開心到要死啊！係啊，咁我哋都好開心，即係嗰日咧係同佢哋一班嘅柬埔寨同即係響一個異鄉啦，咁可以一齊聚埋一齊去慶祝新年。咁今年咧我都搞咗少少嘅新嘅活動啦。其實呢個活動係同福音城有關。咁往往咧就係柬埔寨嘅新年4月份咧係撞正咧就係基督教嘅復活節嘅。嗰陣時我喺柬埔寨咧都係一樣嘅。咁啊復活節嘅時候咧，即係會係好少人喺金邊嘅，佢哋翻晒鄉下。咁啊今年咧就有個新嘅意念，就不如等佢哋食飯嘅時候可以睇下睇下耶穌傳復活節嘅信息。咁啊唔知道佢哋聽到幾多，吸收幾多。但願即係藉着呢個嘅片段，希望都能夠去認識到耶穌基督嘅復活帶俾佢哋嘅盼望。第二件咧好感恩嘅事，都係藉着咧柬埔寨新年，有一位教會嘅姊妹佢咧好觀察力好強喎。因為咧柬埔寨新年嗰日咧有2個嘅家庭，係太太咧係柬埔寨人，先生咧係香港人。佢哋2個都個家庭咧都好類似嘅，就係咧2個嘅家庭咧都有小朋友，都係差唔多大嘅，係2歲多左右。咁跟住咧個姊妹咧就同我講我有即係佢個小朋友有玩具啊，你會唔會問下佢要唔要啊？咁藉住呢個機會咧，我就帶住呢個大玩具咧，就去咧探訪呢位嘅姊妹。咁其實就係好感恩啊，讓我去認識到佢更多啦，亦都係認識佢小朋友更加多。陣間咧稍後分享嘅時候咧，都有少少嘅，都係響當中嘅體會去同大家去分享。咁第3件感恩嘅事咧，就係同一位嘅姊妹有關。其實我認識咗佢2年幾嘅啦。最初認識佢嘅時候咧，就係響美孚嘅。佢咪叫美孚公園，但係成日都叫美孚公園。咁其實咧，就喺嗰度咧係第一次接觸佢。當其時我都好詫異，咦？佢冇佢逗留喺香港冇嘢做，佢嘅護照係被扣留。我最初都唔清楚㗎，但係咧年初嘅時候咧，我有機會咧再一次去接觸佢嘅時候，就理解到嗰個狀況。咁原來咧就係佢被扣留個護照咧，係因為佢係做一啲唔係家傭嘅工作，佢係喺車房嘅裏邊去樓下洗車 something like that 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就係被扣留個護照。我就同佢一齊去法庭去聽審，好感恩，因為咧。佢即係佢認識到一個機構，透過一位嘅另外一位人士咧，認識一個機構係幫助外傭嘅。咁原來咧法庭嗰個翻譯員咧，聘用嘅翻譯員咧係唔能夠幫佢講清楚嘅故事。咁於是乎呢個機構咧就揾咗一個年青人去幫佢翻譯，讓律師去清楚嘅狀況底下咧，能夠幫佢能夠去即係審理去幫佢。咁結果咧，好感恩，佢係無罪啊！咁所以咧，其實法庭咧就判決即係俾佢有2個選擇，佢留低啊，定係翻去家鄉咧？喺整個過程嘅時候咧，我睇到上帝嘅恩典咧係俾過去嘅，好多嘅天使係俾過去嘅。咁但係咧，佢而家仍然都係半信半疑，唔係半信半疑，佢一半係信耶穌，一半係信佢自己國家嘅信仰。咁所以其實咧，我就係嚟緊咧4月30號咧，我就會飛過去啦。其中一個嘅目的咧，好想去佢嘅家鄉，去探望佢之餘咧，我亦都認識佢嘅家鄉馬德望咧，有一對宣教士夫婦啊。我好想咧做一條
即係點啊？係將佢哋串聯埋一齊，結合埋一齊咧，係等佢哋彼此認識。咁啊，大家禱告紀念啦！呢個係我第一次咧去馬德望嘅，咁啊，所以咧我4月30號飛咗過去咧，我都要了解下喺邊度搭車啊，係啦，咁都幾刺激嘅，咁啊，但係咧都紀念啦。咁我都感恩啦。咁其實都真係今日咧就係同大家去講彼得前書。其實咧同我個心情咧係都點講咧？應該係同頭先分享咧，好似有少少唔同。但係我覺得真係點樣喺百般嘅試煉當中如何自處咧？我哋又睇下呢度講嘅彼得前書裏邊係講啲乜嘢啊？究竟彼得前書，我哋睇下1章1至2節啦，預備起。耶穌基督的使徒彼得寫信給分散在本都、加拉太、加帕多家、亞西亞、比推利寄居的人，就是照着父神預知蒙揀選，藉着聖靈得成聖潔，因而信服，並且被耶穌基督的血灑過的人。其實我哋知道讀者咧就係作者係使徒彼得啦。咁而咧咁樣其實咧佢哋個讀者咧係喺邊度咧？就係分散喺本都、加拉太、加帕多家、亞西亞、比推利寄居嘅人。呢一班人係所在嘅係咩地方咧？就係現今嘅埃及。大家睇到嘛？喺邊個位置啊？大家有冇去過埃及啊？或者以色列啊？咁其實咧都係好近以色列嘅地方嚟嘅。咁而家埃及係咩嘅國家？係穆斯林回教嘅國家嚟。但係當其時咧係即係第1世紀嘅時候咧，係都好多嘅基督徒響當，都唔算多嘅，但係都係基督徒響當中去分散喺嗰度。咁當其時嗰班嘅受眾係面對嘅處境係點樣嘅咧？其實喺彼得前書嘅裏邊咧，字裏行間咧都有表達到嘅。我哋睇下幾節經文啦，我哋一齊讀出啦。彼得前書1章6節下，預備起。然而你們現今在各種試煉中，或許暫時會難過。呢度講到就係喺各種試煉嘅裏邊。喺彼得前書2章12節係點樣啊？雖然毀謗你們是作惡的，但因為看見你們的好行為，就要在監察的人指著讚神。係俾人毀謗嘅，即係誣蔑去新造嘅。第3啦，彼得前書4章12至13節，親愛的，有火煉的試驗臨到你們，不要以為奇怪，好像是遭遇非常的事，倒要歡喜，因為你們既然在基督的受苦上有份，就在他榮耀要顯現的時候，可以歡喜快樂。好啦，就住呢三段嘅經文，睇到佢講到就係百般嘅試煉，受人毀謗，喺火煉嘅試驗臨到你們。好啦，總結，如果要你用1-2個字嚟去講，究竟佢哋係點樣嘅？苦。佢哋係面對各樣嘅艱難，而呢啲艱難呢，係因為咩原因呢？就因為佢哋信咗耶穌基督。當其時咧，佢哋係響埃及，即係我哋而家嘅埃及。佢哋係屬於咧少數嘅族裔，佢哋係受到，佢哋唔係當地嘅國民。國民係有咩啊？香港我哋係即係公民嘅時候，我哋受到國家一啲嘅權益，係咪啊？我哋有好多嘅着數，但係佢哋唔係公民，而係佢哋係信奉，對佢哋嚟講係另類嘅宗教信仰。佢哋係受到即係佢哋嘅排斥，亦都被邊緣化，亦都當佢哋咧要去。真係去唔拜佢哋偶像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受到唔多唔少嘅迫害。我哋好感恩，我哋喺香港嘅基督徒有幾多啊？
港嘅基督徒佔整個香港嘅比例咧，大概係10幾個%。換句話嚟講，100個嘅香港人有大概15個人係信基督嘅。其實我哋都屬於少嘅一群嚟，但係感恩就係我哋今日香港仍然都係好自由，係咪啊？好自由嘅去返教會，可以真係好自由嘅去敬拜。但係我哋都需要咧喺呢個自由嘅裏邊咧，我哋唔知日後係點樣噶，我哋都要做好準備咧，去為着我哋嘅福音，可能受着或多或少嘅迫害。以前咧聽過，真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文革啊？咁當其時咧，其實咧基督徒係嗰個迫害咧好緊要。我唔知日後嘅情況係點樣。嗰個迫害咧，唔單止係扣留啊、審問啊，甚至乎咧係真係即係受監啊，即係坐監啊。將聖經咧係焚燒啊。咁當其時嘅信徒係點樣咧？係要咧，即係咧好，佢哋好醒目喎，係將啲聖經咧，大家咧係撕開，譬如好似當以弗所書咁樣啦，大家撕開。大家分開嚟咧，就係自己睇。譬如你睇第一章，你睇第二章、第3章，背完之後咧就交換。我哋今日咧有呢個恩典去，即係能夠讀神嘅話語咧，其實真係好感恩。所以其實咧，我哋都要想即係預備個心，可能日後要受呢啲苦。我諗翻起上年年底嘅時候，邀請阿 Terry 去分享佢嘅見證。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如果你有參與喺當中，我長話短說就係、是、佢其實信咗耶穌之後咧，佢俾佢媽咧係迫害喎。我用迫害啦，就係、是、咧要去講佢即係離開屋企啦，瞓喺豬欄嗰度啦。咁其實咧佢都係好慘嘅。其實佢每講起呢件事嘅時候咧，佢都會喊。但係咧佢而家咧已經係原諒咗佢媽媽。咁我哋都認識咧，即係柬埔寨係一個佛教嘅國家嚟嘅。即使信咗耶穌之後，佢想繼續去進修咧，佢都遭受到佢屋企人咧去反對。佢需要自己自籌佢嘅真係讀書嘅經費咧，而係去進修神學。所以我哋今日都係面對嘅苦，我哋面對係咩苦咧？我想講就係信咗基督之後咧，我哋唔係話免苦，我哋領受咗免苦嘅金牌。可能我哋喺職場、我哋生活當中咧，都會受到各方面嘅考驗。剛才咧聽到牧師去分享就係有一位嘅牧師啊，阿毛嘅爸爸，大家都可能有聽過阿毛。咁啊就真係突然都係離世啦，都好即係俾我哋嘅感覺係好突然。對於佢哋嘅家庭嚟講咧，我諗佢真係嗰個所受嘅艱難啦，所受嘅困苦咧，都係一浪接一浪。前幾年就係佢個仔，即係又出事啦，發生意外出事啦。咁跟住就係即係近日佢牧師去離世啦。我諗對於佢嘅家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打擊。我諗我哋生活上面都可能唔多唔少，可能工作上面會唔會受到一啲嘅壓迫啊？上司去點樣去對你啊？或者係面對真係有陣時候咧，有啲人去無理嘅取鬧啊！即係我意思唔係上司啊，即係只係話可能身邊有啲嘅人咧，佢即係有啲嘅嘢咧係對你無理取鬧，跟住咧你又要係即係受到委屈。當你受委屈嘅時候，你又會點樣去面對咧？當你面對一啲嘅苦嘅時候，你又點樣去回應咧？我哋一齊祈禱啊！親愛恩主，嚟到你面前嘅時候，我哋獻上感恩。主啊，你曾經嚟到世上面，你都係唔係享受榮華富貴，而係道成肉身嚟到我哋當中
去承受苦難。主啊，你誠然擔當我哋憂患，背負我哋嘅重擔，讓我哋得着從你而嚟嘅醫治。主啊，我哋獻上感恩。我哋信咗耶穌基督嘅時候，我哋都會面對真係一啲嘅困苦艱難。但係呢啲困苦艱難，可能係上帝俾我哋一個嘅試驗，讓我哋能夠喺當中去經歷呢啲試驗嘅時候，我哋生命係得到成長同埋成熟。我哋獻上感恩，就係耶穌基督，你為到我哋受死，從死裏面復活，俾我哋有永恆嘅盼望。係啊，我哋會面對一啲嘅困苦，我哋可能會因着信仰係會遭受或多或少嘅迫害。我哋都可能喺香港係自由，但係日後係點樣，我哋唔知道。但係我哋有個心理去準備，我哋都係願意去為主去真係去嘅信仰去受苦。主啊，真係讓我哋得着你從你而嚟嘅永活嘅盼望，我哋獻上感恩。主啊，讓我哋真係能夠係喺困苦嘅裏面去繼續去仰望你。我哋咁嘅禱告交託係奉恩主之名而求，阿門。好啦，喺困苦嘅裏邊咧，彼得去作對一班嘅即係受眾有咩教導咧？我哋一齊讀出2章11至12節啦，預備起。親愛的，我勸你們作客旅和寄居的人，要禁戒肉體的私欲，這私欲是與靈魂爭戰的。你們在教外人中，應當品行端正，使那些人雖然毀謗你們是作惡的，但因為看見你們的好行為，就要在監察的日子中讚神。係啊，人生苦短啊，信咗耶穌仍然係受苦嘅時候，不如及時行樂啦。信耶穌咁辛苦，何必呢？但係彼得去教導我哋就係，我哋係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得着新嘅生命。我哋要真係過着嘅係從新造嘅人。所以第一點就係我哋要禁戒私欲，以免招人話病。好多時候人唔信耶穌或者唔想返教會呢，係睇我哋基督徒個生命，我哋生活係點樣。我哋信咗耶穌得着救恩，唔係一個即係一個通行證，我哋就上天堂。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面對好多嘅誘惑，我哋舊我嘅一啲嘅老我嘅私欲去引誘我哋。所以其實彼得或者保羅喺佢書信嘅裏邊，都係教導我哋要禁戒私欲。呢個私欲呢，係只要人內心裏邊嘅不敬虔、違背神嘅旨意、罪惡、慾望或者貪婪。使徒保羅講得更加仔細，喺加拉太書其中就講到憤怒、嫉妒、苦毒、貪婪、愛宴樂等等。其實即係愛宴樂可能俾我哋一啲嘅短暫嘅快樂，但係我哋需要嘅就係要去將呢啲嘅嘢係戒掉，因為呢啲嘢係唔合乎上帝嘅心意。嗱，私欲同正常嘅慾望係好唔同嘅。私欲咧係真係正常嘅慾望咧係喺神設立嘅律法同埋界限裏面運作，好似真係你去打足球係會有規例，係咪啊？我哋會踢出咗界就係已經係犯規嘅啦。喺好早嘅時候，創世記嘅時候，神都去設定一啲嘅界限，就係叫亞當夏娃唔好食乜嘢啊？分別善惡樹，佢俾有好大嘅自由，佢有個規範喺裏邊。其實我哋要知道，上帝做每一樣嘢都係為我哋好，雖然有陣時我哋都唔係好理解，但係就係
正常嘅慾望我哋都會有噶，呢啲唔係犯罪嚟嘅。我哋攰會點樣啊？我哋會休息。我哋肚餓嘅時候要食嘢，呢啲都係好正常嘅慾望。性都係一個上帝賜俾我哋嘅福利嘅，但係如果係超越咗真係上帝嘅律例嘅時候，呢啲就係私慾，唔合乎上帝嘅心意。例如貪婪我哋即係有錢係好緊要，係咪啊？我哋需要錢去，即係而今日係要即係去生活係要錢，但係我哋過分嘅去追求錢，過分嘅去即係將錢成為我哋慾望嘅時候咧，呢個就成為我哋嘅偶像，我哋嘅心咧就唔會係將神擺喺我哋重要嘅位置。我哋咧即係個貪婪咧，唔單止係錢嗰方面，可能而家嘅即係會購物啦，而家好容易係咪啊？拼多多啊、淘寶啊，我哋好容易噶，就係咧好平喎，咦好抵喎，第一時間就話平啊、抵啊、平靚正啊，即刻點啊？撳落去買。但係你買咗之後點樣？哎呀弊啦！呢樣嘢好似唔啱用喎，原來我都有噶咯喎。其實呢啲就係咩啊？貪都有關嘅喎，係咪啊？貪小便宜，貪佢平，但係呢樣係咪你正常即係需要嘅？其實唔係嘅。所以禁戒肉體嘅私慾，呢個私慾係同靈魂嘅爭戰嘅。即係保羅去講我真係苦啊！誰能夠我即係脫離即係罪嘅死咧嘅毒鈎咧咁樣？係啊，即係當我哋咧，如果你仍然有嗰個嘅善嘅本質喺我裏邊嘅時候咧，當我哋與私慾去爭戰嘅時候，真係好苦啊！雖然我哋冇面對好似以色列即係美國同埋伊朗嗰個戰爭，但係內心裏邊係點樣？係有個爭戰喺度噶。原來呢啲私慾咧係同靈魂係爭戰嘅。我唔知你今日咧，我哋喺呢個即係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邊，會唔會遇到一啲嘅爭戰嘅咧？另外一方面咧，就禁戒肉體嘅私慾咧，係難咗我哋活出聖潔。保羅同埋彼得咧都有叫我哋戒除私慾。保羅咧係要我哋，其實私慾咧唔係能夠靠着自己咧能夠去將佢甩咗，將佢戒掉嘅。其實我哋係需要咧去隨從聖靈，求主幫助我哋去聖靈充滿我哋嘅時候，係讓呢個私慾係真係慢慢嘅放低。我記得一個姊妹咧，佢分享到其實佢好嬲一個人，嬲咗好耐，跟住咧，原來喺佢心裏邊咧係形成咗一種嘅罪啊！呢個罪就係苦毒啊！原來佢有一次去聽真係一個嘅牧者去講以弗所書分享嘅時候，呢個苦毒喺裏邊嘅時候都係一種罪，需要即係求主幫助，就係宣告奉主耶穌基督名嘅時候，將呢個嘅苦毒係除去。當佢按住牧者去分享嘅時候，真係上帝嘅說話係大有能力嘅，就係嗰一刻佢嘅苦毒已經冇咗啦。當我哋面對我哋一啲好難去戒得甩，而家網上面喺我哋手機好容易去睇到一啲唔應該睇嘅嘢，當我哋去睇嘅時候，就可能慢慢會上癮。求主幫助我哋要去戒掉呢啲嘢，免得影響到我哋嘅心靈。其實你唔好睇少咧，你睇少時間咧，都可能受影響。我記得我唔記得幾陣時啦，好耐之前我打機啊，我咧真係做完嘢咧冇嘢做，我打機，我打咗2個鐘，跟住咧打完機之後咧，我瞓覺，我第二日諗起乜嘢咧？
我諗翻起我打機嗰啲遊戲嘅內容啊，跟住咧我就知道我唔可以咁樣咁長時間去打機，因為呢樣嘢原來咧係會進入喺我心裏邊噶。所以我哋睇手機嘅信息咧都要小心啊。可能有啲嘢好吸引我哋，但係咧呢啲嘢可能係影響到我哋嘅生命。我哋需要就係奉主嘅名，叫我哋唔好再咁樣做啦。你彼得咧係着重就係佢講到戒除私欲咧，因為呢樣嘢係難咗我哋活出聖潔嘅。聖潔係咩咧？我哋先讀呢段經文先啦。預備起彼得前書1章15至16節，預備起。那召你們的既是聖潔的，你們在一切所行的事上也要聖潔，因為聖經記着說，你們要聖潔，因為我是聖潔的。聖潔咧，其實嗰個原文有個意思係切除。其實呢個字眼係有個切除嘅意思。其實聖潔就係我哋分別出嚟係屬於上帝嘅啦。上帝係聖潔，佢都係要我哋好似佢一樣去聖潔。我哋點樣喺我哋嘅真係喺我哋職場、喺生活裏邊去活出聖潔咧？我最近睇一套劇啊，好吸引，就係講律師啊。我點解會中意睇咧？我就覺得係啊，我就係好中意佢嗰種嘅公平公正。大家都有睇。其實佢都真係要去活出呢樣嘢，要去遵行呢個公平公正，佢都付上好大嘅代價。佢哋會面對好多權威嘅人士，佢所挑戰壓力，但係佢都仍然嘅，佢要秉行佢自己嘅角色，佢係律師，佢係要做到就係要審訊係公平公正。上帝，我哋點樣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喺我哋職場嘅裏邊去活出上帝嘅心意咧？喺職場嘅裏邊，我哋面對好多嘅誘惑挑戰嘅，可能上司要求你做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噶，我唔知會唔會咧？應該有嘅，就係可能要你做一啲做下假數啦，唔會係咪啊？係啦，或者係做一啲係啦，咁可能你會清楚過我，可能我都需要向你請教，究竟職場面對一啲咩挑戰？要誠實啦，呢個咧係我哋點樣去活出聖潔。第二咧，我想講咧就係當品格端正，並作世上嘅光，叫人看見你哋嘅好行為，稱頌神。品格咧係指到內在嘅道德素質，外在嘅同埋外在行為嘅表現，係堅毅、自律同埋勇氣等核心嘅特質嘅展現。好嘅品德就係包括誠實、責任感、尊重、友善同埋公正。好啦，我想問下大家，你覺得俾你揀啦，品格、聰明同埋成就相比，你認為邊一項重要呢？唔使講啦，彼得都講你要品格端正啦，品格係比其他更加重要嘅。喺網上面睇到一個例子，不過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嘅，就係講到咧加拿大有一個嘅年青人，佢請人去殺咗佢爸爸媽媽，好可怕哦！最近睇嗰套劇都有講啊，就係佢想殺阿媽啊嘛。其實點解會咁樣嘅咧？有咩構成佢殺咗佢親生，想揾人去殺死佢親生父母咧？原來佢爸爸媽媽咧自細點樣教育佢咧？就係咧，要佢一定樣樣都要做到 good， 做到最好，做得唔好咧，只係會鬧佢。所以咧，喺12歲嘅時候咧，佢係品學兼優嘅人。佢個樣好靚嘅，我未見過，不過即係佢咁樣講，個樣唔差。
品學兼優，彈琴好叻，可能8級。你有幾多級啊？鋼琴級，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佢識玩溜冰，各方面佢都攞到獎學。之後12歲之後點樣啊？反叛期啦，係咪啊？但係佢識得點樣去真係瞞過佢媽，去偽造證書。到大學嘅時候，其實已經係被人退咗去學噶啦。但係咧，佢仍然咧，佢都可以瞞天過海。但係唔知後尾點解俾佢爸爸媽媽去發現，佢爸爸媽媽梗係好嬲啦。咁於是乎，佢亦都唔約，跟住就請人咧係殺咗佢爸爸媽媽。其實佢爸爸媽媽，佢只係識得要求佢乜嘢？有好嘅成績，要求佢樣樣都好叻，但係冇真係睇到內在嗰個質素，內在嗰個品格係幾咁重要。我唔知而家有冇在座當中有冇教書？而家即係課本咧，有冇啲嘅道德教育或者品格嗰方面嘅培育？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我仲有印象喎。細個呢啲課文，孔融讓梨啊，有冇？即係阿媽俾個梨佢，即係俾佢揀先，佢係最細嗰個。但係咧，佢揀個細，讓個梨比較大。呢個謙讓品格係好重要。所以其實有喺網上面都有睇到有一個人佢寫出2個嘅言語，佢講乜嘢呢？最有意義嘅成長唔係建構響我哋嘅事業，而係建構響我哋嘅品格。成功唔單止係在於達成我哋嘅目標，仲係在於我哋活出我哋嘅價值觀。成功唔係在於達成我哋嘅目標，係真係在於活出我哋嘅價值觀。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我哋就要學習天國嘅價值觀。但係面對嘅世界係咩啊？係世界嘅價值觀。但係其實我哋基督徒咧，都唔多唔少咧，可能都會受到呢個世俗嘅價值觀影響我哋啊。最近同一位嘅朋友去討論究竟真係而家世界嘅價值觀點樣影響到我哋咧？其中就係響資本主義，我哋都係生活響呢個城長大嘅，我哋係追求乜嘢啊？消費主義係咪啊？我哋會見到好多嘅廣告咧，係鼓吹我哋消費嘅。我哋呢個形成到我哋一種嘅消費心態咧，可能唔多唔少咧，都影響到我哋今日我哋嘅價值觀。我哋咧會去選擇，我哋翻嚟教會敬拜係為咗乜嘢咧？會唔會受到即係一啲嘅世俗價值觀影響？我翻嚟如果即係要想得到一啲嘢嘅，如果我得唔到一啲我想要嘅嘢嘅時候，我就唔翻啦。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嘢？但係呢個咧就係嗰個價值觀就係受到影響。我哋翻嚟敬拜係敬拜上帝嘅，有陣時候我哋就會講求就嗰個效益。呢個唔係唔緊要，但係如果你即係要睇翻就係上帝俾我哋嗰個召命，可能就係有一個嘅最近睇一個嘅分享就係話如果我哋講求嗰樣嘅侍奉係嗰個效益或者果效，我哋付出好多，但係個效益好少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做呢？可能我哋都會考慮而家做一啲我哋付出少少而效益多嘅嘢，係咪啊？呢個我哋就會去計算，但係上帝嘅價值觀係點樣㗎？
上帝就係俾我哋就係有嗰個使命嘅時候，我哋朝住嗰個使命去做嘅時候，你要相信上帝係會賜過俾你源源不絕嘅去完成上帝要託付你嘅使命。縱然我哋最初嘅時候去計劃去籌算，咦，可能呢樣嘢要花費好多嘅，但係換取嘅價值得翻嚟嘅結果係好少嘅。呢樣嘢會唔會都係影響到我哋嘅思想呢？另外就係呢個世俗嘅價值觀就話啊，如果有人去真係惡意待你，無理咁樣去對你發惡，或者去毀謗你嘅時候，你會點樣去處理啊？我最近聽一個人去講，即係網台裏邊一個人去講，我以前啊，如果邊一個咧去咁樣對我咁衰咧，無理對我咁衰嘅時候，我就會喺佢嘅飲品嗰度加啲料。啊，會唔會咧就係當有啲人咧係對你無理嘅對你唔好嘅時候咧，你都會諗下啊，點樣去報復佢咧，或者點樣以牙還牙咧？但係天父係點樣噶？我哋上帝嘅即係天國嘅價值觀係點樣？耶穌點樣教導我哋嘅？當人哋打你嘅左邊嘅時候，你點啊？俾右邊俾佢打，其實唔容易嘅。我諗翻 Terry 咧，即係比較熟悉嘅啦，就係佢媽媽咁樣對佢。縱然佢而家佢媽媽即係有少少嘅改變，但係佢都嗰份嘅能夠去原諒佢咧，我諗係相信真係上帝俾佢有呢個嘅恩典同埋能力。咁我哋可以咧睇翻主耶穌佢點樣教導我哋嗰個天國嘅價值觀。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講到馬太福音5章13至16節，我哋一齊讀出啦。預備起，你們是地上的鹽，如果鹽失了味，怎能使它再鹹呢？結果毫無用處，唯有丟在外面在人踐踏。你們是世上的光，建在山上的城是無法隱藏的。人點了燈，不會放在量底底下，而是放在燈台上，就照亮一家人。照樣你們的光也應當照在人前，讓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又頌讚你們天上的父。我哋真係有個使命，就係要作世上嘅鹽，世上嘅光，唔係靠住自己發光。我哋光嘅源頭就係喺父嘅裏邊，我哋要去同佢去親近，我哋先至能夠去做到上帝要我哋喺即係當中所行嘅善。有陣時候咧，當真係我哋去做嘢嘅時候咧，撒旦都去做嘢嘅。撒旦做嘅嘢咧，未必係透過咧係要好超自然咧去即係即係整毀我哋嘅。佢只要透過魯益師一本書講到就係，佢透過咩方法咧？將你自己專注於向自我嘅裏邊，將你咧係睇專注喺你嘅問題嘅裏邊。當你去睇你嘅問題，你會越睇越咩啊？越睇越大，越睇越多，越睇越難搞。咁撒旦就唔使做嘢噶啦，你就俾你面前嘅問題咧，佢所捆住。咁你就忘卻咗你係上帝俾你響呢度嘅使命。其實當我去服侍真係柬埔寨嘅時候咧，最近都會有一個經歷，就係好似服侍，好似一直都好似我都有軟弱好似做嚟做去都係咁樣嘅咧。有時候都會感覺到好艱難，但係跟住就會自己諗，我真係有咁樣諗過。我諗過就係，咦，好似慢慢咧，就會讓個心情咧去沮喪，因為睇到嘅就係慢慢就見到就係我嘅面前嘅難題，好似俾我沮喪咧，我就冇嗰個能力去繼續去服侍。但係
我唔應該俾撒旦去，或者我自己內心一啲嘅難處去影響到上帝俾我呢個嘅心。於是乎咧，我就諗翻起即係頭先講到話撒旦咧，佢就俾你哋咧，就係有啲難題喺你面前嘅時候咧，讓你忘卻咗上帝俾你個使命，或者要你做光。我哋要去仰望翻真係上帝，上帝佢就會帶領你繼續面對大小嘅難關，上帝一定都會帶領你。我唔知你面前擺在你面前係一啲咩難關，一啲咩問題，會唔會我哋專注喺啲問題嘅時候，我哋就好難去去做到上帝要我哋做嘅嘢呢？第三方面就係要認清我哋嘅身份，我哋曉得我哋係點咁樣，我哋先至曉得喺世上面點樣自處同埋見證上帝。我哋只不過係客旅同埋寄居者。我哋真係人生嘅裏邊，如果用從屬靈嘅角度就係，我哋只不過係人生嘅裏邊係好短暫嘅啫。我哋只不過係客旅嚟嘅。當年紀越大嘅時候，就發覺當我哋將近死亡嘅時候，可能有好多嘢我哋放低。但係從屬靈嘅角度就係，我哋喺客旅嘅時候，我哋更加嘅就要知道，我哋而家活在世上面嘅，我哋目的係為咗啲乜嘢呢？讓我哋真係去再重拾翻上帝去俾我哋嘅心意。喺彼得前書2章11節咁樣講：親愛的，我勸你們作客旅和寄居的人。作客旅就係唔屬於呢個地上面嘅公民，呢個唔係我哋長久住嘅地方。係我哋會面對苦啊，但係呢啲苦係短暫，可能上帝藉着呢啲苦係試煉我哋。但係讓我哋有嗰個忍耐，亦都唔好因着呢啲苦而去逃避上帝俾你嘅心意同埋呼召，亦都唔好讓自己沮喪。有陣時都會沮喪，但係讓上帝再一次嘅去扶起你上嚟。求主幫助我哋啊，讓我哋真係戒除我哋私欲，活出聖潔，唔好招人話病。其實有陣時候難咗人信耶穌嘅，可能係我哋嘅生命見證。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活出聖潔，亦都讓我哋真係幫助你有嗰個真係品行。我哋重視我哋嘅品行，亦都教導我哋小朋友品行，同埋作世上嘅光，叫神嘅名去被尊崇。我忘記咗剛才就分享到嗰個家庭。嗰個家庭有啲唔同，我覺得唔同嘅地方就係嗰小朋友咧，一直咧我哋傾偈傾咗2個鐘，佢冇玩過手機，去玩嗰啲玩具車，佢有唔同嘅玩具車。跟住完咗之後咧，有個姊妹去拍翻套片俾我，佢媽媽教導佢你幫下我啊，個媽媽大肚你幫下我啊，執翻好啲玩具啊。其實就讓佢形成咗一個責任啊，自己玩完嘅嘢自己去負責啊。因為咧，我以前咧見過一啲小朋友，因為我以前教書，小朋友咧小6啦，都唔識自己綁鞋帶啊。因為咧叫工人幫佢綁鞋帶啊。其實有啲嘢我哋要學習，讓佢俾佢自己負責，亦都教導佢點樣做做一個誠實嘅小朋友。各方面咧，我哋要從小嘅去培養內在嘅品格，係遠勝過其他外在一啲嘅成就。當然呢啲都係我哋可能都世人係重要，但係品格係最緊要。好，我哋我分享到嚟呢度，請大家咧可以藉着剛才嘅敬拜啦，或者聖經嘅說話啦，有乜嘢嘅去同你講嘅，你先係喺神嘅面前去祈禱啊。